Hello，大家好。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咧，點樣幫小朋友揀書或者小朋友揀書睇嘅時候咧，應該有一啲乜嘢嘅要注意嘅地方嘅。咁今日咧，我就走咗去呢一間銅鑼灣嘅書店嗰度咧，就睇書嘅。食完嘢之後，咁咧咁啱啦，我就見到有本好得意嘅書嘅。咁我嗰本書因為有個貓仔封面啦，咁我就一嘢咁啊就飆咗埋去啦，飆埋去咁啊，跟住咧就咁啱咧就見，因為我隔離嗰度咧，我嗰本貓仔書隔離咧就有好多啲 classics 嘅一啲嘅 special edition 嘅書嚟。其實嗰個系列嘅書我最近都喺邊度見過咧？好似係喺 Amazon 定係喺 Waterstones 嗰個網站度見過嘅。就係因為佢哋其實因為 classics 嘅書咧已經係過咗嗰個版權法嘅嘅有效期嘅，咁所以佢哋會出好多啲 special edition 咧，因為嗰啲就變成係要靠個 special edition，即係嗰個封面設計或者甚至乎而家有好多啲 sprayed edge 啦，嗰啲嚟到去燒一啲嘅書，因為你嗰啲先可以 differentiate 你去同其他啲同樣嘅嗰一本嘅 classic 嘅書嘅定位啊嘛，因為佢嗰個就係靚咗嘅。咁其實嗰度咧就有一批係 Jane Austen，咁 it so happens 我都好奇怪唔見咗 Pride and Prejudice 嘅。咁跟住佢哋就喺度講話，即係呢啲唔知乜乜咁，跟住我就有揼下嘴咁同，因為係兩夫婦嚟，咁我有同佢揼下嘴，因為我聽佢哋講好似未係好清楚，自己想揀乜，又唔可能即係我都冇記得 exactly 啊。總之我揼嘴啊，唔好意思嚇，咁嘅言談之間咧，就知道佢咧係幫佢自己嘅小朋友係其實都唔係小朋友，年青人啦買書嘅。好啦，咁其實咧，我哋好多時候都會聽到有啲家長話要幫啲自己仔女買書啦，或者想睇有啲譬如話有啲建議嘅圖書啦。其實咧，我哋首先喺買書嘅時候咧，要有幾樣嘢要分清嘅。有一樣嘢咧，就係我覺得最重要嘅咧，就係分清咗你究竟你睇書個 purpose 係乜嘢。如果你睇書嗰個 purpose 係 for 興趣嘅，即係 for leisure 嘅話咧，其實咧你應該係揀一啲咧同自己嘅 level 差唔多。如果越細嘅話越細嘅小朋友咧，越應該係揀自己 level 差唔多嘅。嗱，因為個原因咧，甚至乎俾自己 level 可能即係啱啱好嘅，即係又唔好太淺，甚至乎淺少少都唔緊要。因為咧，其實你個小朋友唔可以夠能力，無論係 background knowledge 或者一個 cognitive development 嘅一個 stage 嚟到去睇都好啦。你要首先睇佢有冇個柔韌性去 stretch 到佢嗰個閱讀能力嘅 level 先。因為越細嘅時候咧，佢哋有嘅 background knowledge 咧越少，亦都佢哋個 cognitive development 咧，亦都係越初步嘅。其實就未係可以好 stretch 到嘅。咁同埋你即係 stretch 唔 stretch 到咧，都仲要睇下你 stretch 緊佢幾遠同埋幾闊嘅。咁所以咧，其實越細咧就應該要揀翻係即係佢哋嗰個 level 而來。咁但係去到中學之後咧，其實就有啲尷尬嘅啦，因為有啲小朋友而家會比較上發展得比較上快少少嘅。咁嗰啲咧就可以咧去睇一啲深過佢啲 level，但問題深幾多咧，又係另外一個 art 嚟嘅，即係你要去好掌握得到，究竟佢要睇深到幾多，佢可以睇得明。如果睇Reading for Leisure 應該係咁，因為 Reading for Leisure 冇人帶住佢嘅，係要完全靠自己嘅能力嚟到去睇嘅。咁好多時候我會睇到有啲家長咧，或者聽到有啲家長就會同我講咧，就話即係小朋友可以睇得好深好深啊，好細個睇咗幾厚。其實我可以好肯定話，你知嗰啲佢睇完根本真係冇睇過。佢係只係攞到嗰個古仔嘅好粗略嘅大框出嚟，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咧睇完嗰本書冇什麼得着嘅，甚至乎個 entertainment level 咧，其實都冇乜㗎。你諗下，淨得個大框，即係我好多時候會覺得書嘅一啲嘅 entertainment level 咧，就係嗰啲啊哈 moment 啦，即係嗰啲你會忽然之間咁樣樣，然之後跟住就啊哈咁，跟住你就會覺得呢個真係神來之筆喎，咁嗰一啲嘅時候咧，先至係你個 entertainment level 最高嘅時候嚟嘅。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咧，第一樣嘢你應該要揀翻啲咧係相應嘅 level 啦。好啦，咁跟住咧，我要再講另外一樣嘢。好啦，跟住咧就係要講下咧，我見有好多好細嘅家長，即係學生好細嘅家長咧，會中意要佢哋睇一啲 classics 嘅。咁其實呢一個咧都係最近咧，我覺得係一啲出版商去推嘅一樣嘢嚟嘅。咁佢哋會當然啦。
classics 咧就係好耐以前寫落嘅，我可以話你知咧，好耐以前啲人講嘢咧，唔係好似而家嘅啲人講嘢咁樣樣。寫文嘅時候更加唔係，佢哋嗰啲英文同我哋平日而家，譬如話你喺日常生活，又或者係小朋友最中意打機同人哋呢一個講嘢嘅嗰啲嘅時候，嗰啲英文咧係完全兩碼子事嚟，好似唔同語言嘅咁嘅。咁樣咧，嗰啲佢哋係冇可能睇得明。可以話你知細啲嗰啲冇可能睇得明。咁所以咧，有好多時我哋會見到而家，但係佢因為你要知道喎，頭先都提過喎，因為 classes 嗰啲作者已經過咗身超過50年，嗰個 copyright 咧已經係 public domain 噶啦，即係喺嗰個公眾嗰個 domain 入面，咁已經係冇 copyright，佢哋出書咧可以話係無本生利，咁但係佢又點可以擴大嗰個包仔咧？即係嗰個餅仔咧，又話而擴大得嚟，又可以保障自己嘅 copyright 咧，有兩個途徑，一係就好似頭先咁我講咁，出一啲原著一模一樣嘅英文，但係佢嗰個封面然之後有 artwork，咁你就已經係同其他啲唔同啦。嗰個 artwork 就已經係可以 copyright 得到啦。咁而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將一啲所謂嘅 abridged version。abridged version 咧，即係將一啲以前嘅英文，將佢變翻到現時會用嘅英文嚟到去寫翻嗰個故仔出嚟。嗱，咁嗰一啲自然，因為有人寫過啦嘛，又有新一個嘅作者寫過，咁就又可以有翻 copyright protection 啦。咁亦都可以推大個餅仔。咁其實呢樣嘢，覺得好大程度上係出版商推動咧，所以會出現咁嘅情形嘅。咁但係其實咧 classics 咧原著咧，可以話真係好難、好難、好難睇得明嘅。嗱，因為佢入面嗰啲英文咧，唔係你哋而家今日見到平日會見，甚至乎小説平日會見嘅英文。佢入面有好多 literary words 啦，亦都會有好多嗰啲句子結構會唔同嘅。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我哋所有嘅art 啦，無論你係 literature 又好，或者一啲 painting 又好啦，你都係會係嚟自佢哋嗰個社會嗰個context 嚟到去產生出嚟嘅。咁所以佢其實都係植根喺嗰一啲 context 入面。咁如果你嗰個小朋友對嗰一啲嘅社會冇一啲 background knowledge 咧，入面有好多嘅 message 咧，佢係 get 唔到嘅。咁如果佢 get 唔到咧，你變成佢咪自然要跳咯。係咁跳下跳下，就啲字又 get 唔到，背景又 get 唔到，咪跳咯。其實一本書係好定唔好，有好多嘅原因。一嚟就係佢可能可以反映到佢嗰個社會背景啦，咁你呢個已經 get 唔到咯。二嚟就係佢嘅用字啦，你又唔識喎，都 get 唔到喎。好啦，咁跟住咧就佢成本用咗啲咩嘅寫作技巧，啲字唔識，你點可以明到啲寫作技巧咧？咁另外仲有嘅咧就係嗰個 structure 啦，嗰個 structure 你可能有好多好細微嘅話，令到佢可以 build up 到好多嘅 tension 啊，諸如此類咧。嗰啲如果你淨係因為你唔明啊嘛，咁你咪跳讀咯，跳讀你又會冇咗好多嗰啲架構位㗎啦喎。abridged version 都唔會有翻嗰啲字㗎喎，係咪？咁所以咧，其實咧，我自己好唔贊成小朋友去睇太細個去睇 classics 嘅，佢哋要係去到佢可以 fully comprehend 得到嗰本，同埋 appreciate 得到嗰本書嘅時候，先至去睇。即係 there's a time and place for everything 啦，我成日都話。佢哋未係去到嗰個年紀，就唔好催生去到要去讀，即係唔係話今日個家長有問題，唔好誤會。而係因為我覺得呢一個係好多時都係即係大環境，好多時有好多原因，即係好似出版商可能又要揾錢啊，諸如此類啊，咁都會有好多嘅去推薦嘅。咁當然，如果你俾佢睇嗰啲即係abridged version 啦，簡化咗嘅 version 啦，咁可以俾佢明到個框架嘅。但係咧，首先你要留意，另外要小心一樣嘢，就當佢如果明咗個框架嘅時候咧，佢大個啲真係要讀嗰本書嘅時候咧，佢可能會覺得我已經知道晒啦，咁我就唔會有心機去睇嘅啦。咁呢個亦都係你哋自己要 bear in mind 一個 risk 嚟嘅。同埋咧，即係家長問一個仔女咧，究竟明唔明一本書咧？如果佢答你明，唔等於真係明，因為你唔明就唔會知道嗰樣嘢嘅存在，你會唔會好多時我唔可以話佢一定唔會知道，但係好多時係唔會知道佢哋有一啲嘢唔明嘅，因為你唔明嗰啲嘢，你就會 skim 咗佢，尤其是學生睇書好多時都會係咁。咁所以其實咧，你話以為佢話俾你知明，唔等於明。好啦，咁我俾個例子，即係最近我有教過The Hand of the Baskervilles 啦，咁The Hand of the Baskervilles 俾我啲學生。咁我問翻我啲學生，其實我已經話你知，我啲學生大部分咧
都係一係 IS，一係咧就係香港所謂嘅神校嚟噶啦。咁啊，亦都入面有級頭嘅。我可以話你知，你問翻嗰啲小朋友，佢哋即係上完我教嘅 The Hand of the Baskervilles 啦，咁佢哋會覺得The Hand of the Baskervilles，佢哋會覺得明嘅幾多咧？佢哋都會話俾你知，如果冇 Miss 教咧，佢應該只係明得60%度。其實你要個學生可以好準確地話到俾你知，如果佢自己睇會唔明到幾多乜嘢，首先你要俾佢知道仲有啲乜嘢喺度。咁所以咧，你自己去走去問佢，冇任何 guidance 嘅底下問佢，佢唔會知道嗰啲 unknown 嘅存在嘅，佢唔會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要分清我哋揀書究竟係 for 一個reading for leisure 啊，定抑或者 leisure 咧？而家有兩種讀法，我兩種都已經接受噶啦。另外定係抑或係你係想係佢要 pick up 一啲新嘅 knowledge。咁如果你想佢要 pick up 一啲新嘅 knowledge，你就要揀深啲。揀深啲嘅時候咧，嗰啲就唔係佢自己可以睇噶啦。好多時即係睇下你揀深多幾多，同埋你小朋友年紀同埋去到邊個發育去到邊個地步。咁咧其實咧就應該係要有老師嘅 guidance 為之最好嘅。好啦，咁講完大致上我想講嘅嗱，好啦，即係大致上講完我想講嘅嘢啦，咁就講翻咧記得 subscribe 去我個 channel 啦。好啦，下次再見，拜拜。